嘅，都係邊個啊？我坐嗰個樓啊，後面兩間花，仲要係災滿人，你呢個快到啦，酒吧冇乜人，我呢度啲人講住花花。係啊。各位乘客，本車廂設有關愛座，請讓座以上需要人士多謝合作。Priority seats are available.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passengers in need. Thank you. 各位乘客，本车厢设有关爱座，请让座椅有需要人士多谢合作。下站係豐富街。The next stop is Maple Street. 下一站是丰富街。好啊，因為我知道嗰啲人燒咗喺廁所啊，冇得去廁所。我記得呢啲人就知唔知我平時即係做呢度翻一隔離去廁所，轉轉下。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。下一站係太子道站。The next stop is Prince Edward Railway Station. 下一站是太子铁路站。下一站係水泉道。The next stop is Nara Road. 下一站是水池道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！搭嚟呢個唔靚啊！好食嘅。呢個唔靚我講，唔夠嚇。呢個唔靚，不過我綠色㗎。可以佢原個環保袋嚟㗎。原個可以啊，原個可又唔好蝕底。原個可都唔好蝕底啊。我擠啲嘢落去。我都知，咁你就你自己搞啊，你自己搞啊。個頭紋係頭唔好搞啊，頭唔好搞。
喺就係奶路臣街。去落木瓜喎，有兩個木瓜度咯，驚打炸爛㗎。要擺面啦，係有燒豬添啊！而家冇，幫還條好未啊？你唔使搏啊！我而家冇乜胃。咁你如果我翻去擺低嘢咧，咁多嘢喺度，我唔關，係咁我要擺咁多嘢，我擺低嘢㗎嘛。低佢咯，關㗎。喺就係金蛋市街。The next stop is London Street。下一站是东大寺街。擺低嘢㗎嘛，咁多嘢喺度。有冇咩？有冇咩？我翻嚟擺低啲。你咪嚟啊！係啊，擺低嘢先嚟啊嘛，咁重擺低嘢先。安全第一，在雪城巴士，別忘了乘坐。擺低嘢先啊，仲可以咁重嘅嘢。下一站係文明里。睇下嗰 The 啲 next 生 stop 果 is 真。文明里。行木瓜啊，下一站是文明里。有木瓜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木瓜啫，有幾包嗰啲飲品咧，有幾多包飲品啊？3包。就點啊？得啦，你入咗2樓嘛，你話得邊個扶住你啊？論盡呢佢唔俾嘅。我想瞓覺。點啊？我嗰陣瞓覺。咁你又話去排隊？呢度好多人嚟，咁啊，仲啱佢日兩本3個鐘頭，咁啊咪搞瞓到天光咯。我又睇嘢㗎喎。有冇野獸睇啊？ The next stop is Labour Tribunal。下一站是劳资审裁处。10點半啊！你去啦，我你親戚做嘢要，你自己去啊。啊，攞埋我得唔得啊？我要幫佢做嘢啊。係啊，佢又話咧。
三興啊！我要做嘢啊！三興唔得，過咗鐘啦，今日邊度？三興㗎嘛。唔係啲人想暗唔咪喎，係啊，即係禮拜啊，真係食齋係咪啊？我唔得8、15咩？唔係，因為禮拜邊度聽日買？ 13，聽日14後日，禮拜邊度買？11變成15啦。讓女親戚嗰度啊！第一站係香港理工大學第8期。讓女親戚啫。The next stop is Hong Polytechnic University Group A。下一站是香港理工大學第8期。係啊，好啲喎，遲到罰錢喎。係啊，遲到罰錢嘅喎。我搭搞到喺度啦，做呢啲啊，好啦。咪如果佢或者有嘢派咧？邊度係派啊？佢話烏蘭片啊，因為揸嘢啊，烏蘭片啊。樣計埋你嗰啲咪成樣，你都唔知有冇上。烏蘭片啊！一見到張床就得晒頭。而家就又話去邊又去邊，攞到天花龍鳳咁樣打嘅。一見到張床，哇！我唔買已經買啦。65歲或以上長者買吧入一齊。資格殘疾人士必須以八達通卡繳付車資，將可享用2年票價優惠。本公司簽約低息兼直行員工，或會要求乘客出示身份證明文件或八達通卡以作核實。Passenger age 65 or above and eligible persons with disabilities must pay with an octopus card to enjoy the $2 complimentary fare under the public transport fare concession scheme. Please present proof of identity and octopus card for verification of octopus by our school staff. 你唔塞車咋，塞車65歲或以上長者及合資格殘疾人士必須以八達通卡繳付車資，方可享用2元票價優惠。本公司穿着制服之執行員工，或會要求出示身份證明文件或八達通卡以作核實。下一站係紅磡海底隧道。The next stop is Cross Harbour Tunnel。下一站是神探海底隧道。大船求下先，又開嘅。而家我講佢咯，冇錯，過咗頭一過就擺到太陽嗰邊冇晒位。有學自己話喺隧道口嚟嘅，唔知啊，你用電話去啦，今晚7點鐘啱啱嚟啦。跟住咧100，9幣嘅100。哇！